其實帶個細蚊仔出嚟做工做唔到㗎，妖你帶佢出嚟種菜㗎，你一路種佢就一路掹咗你個，呀你餵鴨咧，佢就攞個竹嚟打你啲鴨，趕你啲鴨㗎，好調皮，呢個好調皮，二胎都特別調皮啲個，唔知點解啊，一胎就冇咁調皮㗎，阿節瓜啊，湊細路哥仲辛苦過打工㗎，真係辛苦過打工。打工邊度有咁辛苦啊？你話係咪啊？嗰陣時我同佢去擺攤，我同佢一個市場，增城佬自己一個市場，我放佢喺紙箱嗰度，咧，佢乖乖地喺度瞓覺嘅。佢嗰陣時細個咧就好少話喊嘅，好少話嘈嘅。後尾慢慢識爬啦，識行啦，識跑啦，唔得啊！擺攤都唔得啊！喺市場人多啊，等間你有生意嗰陣時咧，有人哋來一下攬走咗佢，啊你點算啊？因為你喺市場咧，你度市場都去，人來人往，有時候佢一走出去咧，你一個唔覺意睇佢唔到個。所以嗰陣時咧，我就同增城佬開一檔，好少開兩檔，因為你開兩檔根本都開唔到，就係在市場都唔夠膽開咁多。我都話我賣煲湯料咯，我嘅老公喺市場賣煲湯料。以前我老公咧，佢唔夠膽擺攤嘅，佢唔夠膽擺嘅。好要面㗎，落唔到面個。嗱，以前增城佬咧，佢就咁個，呀近佢屋企門口，近佢屋企附近嘅，佢唔擺，仙村又唔擺，石灘又唔擺，東區又唔擺，正果又更加唔擺。妖，我哋增城呢邊來來往往就係呢幾個市場，呢幾個市場唔擺去咗邊度擺啊？嗰陣時佢成日都話嘈住出廣州，一日嘈到黑嘈住出廣州㗎，因為坐喺廣州咧擺攤冇人識，啊佢增城呢邊冇人識，所以我屋企嗰隻咧落唔到面個，真係落唔到面㗎。我同佢出去出邊嗰度大市場啊，新塘佢都唔擺，我同你講，因為新塘咧佢好多同學。好要面個，落唔到面個，我唔知道你哋嗰啲男人係咪咁樣，真係落唔到面。我同佢出喺市場嗰度擺攤，喺東區市場，呀嗰陣時挨年近晚，好熱鬧嘅，好旺㗎，挨年近晚，我就喺度稱嘢，做到踢晒腳。你知道我屋企嘅隻增城佬點樣啊？揞喺台底嗰度去，啊佢揞喺嗰度。抄，我以為佢抄乜嘢啊？抄一日長都係抄膠袋。我問佢你喺度抄乜嘢？佢話我攞膠袋咯。我話你攞咩膠袋？台面上嗰度全部都係膠袋。我問佢攞咩膠袋？佢又唔出聲喎。初開始我嗰隻擺攤啊，真係落唔到面㗎，真係㗎。啊，我慢慢咁樣，我退出來啦。又輪到佢同我講，佢擺攤喎，咁先衰喎，係咪先？男人我都冇知道男人到底係點個，唉，落冇到面咧，你做乜嘢都做冇成噶，係擺咗幾耐先習慣啊？阿節瓜擺咗成年長佢都唔習慣啊！識唔識石灘？有石灘啊！佢今日都喺石灘，增城佬今日都喺石灘嗰度開工。男人都係咁。咁以前做業務咧，我屋企嗰隻以前做業務噶喎，佢做業務一樣出去擺，一樣出去跑業務嘅。你問你哋做過業務嗎？啊？我想問下你哋啊，有冇做過業務啊？啊？阿悠悠。做業務咧，以前係出去跑市場噶，出去到處跑噶，記唔記得啊？出去跑到處跑嘅，
仲更加接觸到人。